應該得㗎。係啊，你講得冇錯，你講得係冇錯。大家去撫養嘅，咁你呢幾廿年你嫁咗出去，你攞唔攞錢翻去養你呢個小朋友？佢有2間屋㗎。佢兩間屋，佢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，你管嗰啲婚後嗰啲就得㗎啦。做咩要你分錢㗎？你有病啊姨！我係講嗰頭婚後㗎，咁嗰頭婚後你講嗰頭婚後嘅係一半。我問下你嫁咗出去之後咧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你攞唔攞錢翻嚟養佢？喺法律上咧分你一半，但係咧你嗰間屋咧，你係對你呢個殘疾嘅小朋友係要贍養到佢終老嘅，因為佢係殘疾人嚟嘅。咁而家我即係要佢買1間屋嘅咋，咁分一半。咪你依個仔咯，咪你將啲錢俾你依個仔咯，做咩？你有咩得分啊？咁我仔以後我有能力就會幫佢。有幾多剩翻出嚟，你一樣要我有錢㗎，肯定會攞嘅咯。一樣要追究你責任。咁樣啦，你做乜？你正面答我，你嗰間婚後嘅屋係啊，一人分咗，佢賣咗，一人分一半，然之後個仔拱俾你，你過嚟追翻你依家現任嘅老公嘅撫養費就得㗎啦。冇錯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我問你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唔係公平嘅咩？咁當時嗰個仔係因為當時出咗意外，咁人哋都俾咗嗰啲保險啦，係咪啊？究竟你明唔明啊？因為有病啊，真係正面答我啦。唉，呢個哥哥真係鈍嘅。再加上嗰個仔呢個哥哥仔，我同你講，一和住你冇俾佢啊！你打官司打到天腳底要打，唔好等佢咁好過。呢個男嘅真係疏嘅，呢個男嘅真係有。唔係佢唔係疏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疏，佢一條筋啊！個仔殘晒㗎，邊個咁錢嚟醫？你個仔殘就係因為你啊姨，你明唔明係因為你啊？因為我咩定咁？嗰就係一次意外嘅，都唔關我事㗎，係咪？你帶唔係，其實意外係點嚟嘅咧？哥哥仔，你自己講㗎。撞親我都話係意外咯，都係我嘅責任，係人哋撞我㗎。你隻腳撞斷係你隻腳咪幾好咯？遲早都到你㗎啦。真係㗎，你個仔咧上一世肯定係做咗啲咩陰質事，所以投胎到做你個仔啊！真係。係啊，你把嘴咁臭嘅，真係㗎。我你個人格仲衰啊！啊姐姐啊，姐姐，個殘疾個仔係因為你啊，而且你仲要攞走一半財產啊，仲養個仔啊！我得過你，咁嗰個仔係跟佢姓啊。如果我嫁咗俾其他人，咁嗰個仔改姓都可以嘅啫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咪俾佢咯。俾你改啦。我都冇講唔用佢，係咪啊？係你哋自己可以喺呢度講。係啊，咁所以咪俾你咯，依家咪俾你咯，咪俾你咯。點解你攞住你問佢係唔係啫？個男朋友唔會對個小朋友好先，個小朋友殘疾喎依家。你真係傻啊！依家佢呢啲喎，佢係我親生個仔女啊！依家要女㗎啦，呢個男哥嘅鬼咁樣。唔係啊，佢係直男啊！呢個哥哥。蠢，點解你個腦咧？你邊度人嚟嘅啫？點解你蠢得咁凄涼嘅？連個半個灣仔都轉唔到過嚟嘅，真係啊！轉唔到。我想生多一個，佢一直都唔願意，係咪？佢仲一直同我冷戰，你以為我想咁樣嘅啫？咁我揾咗第2個男人，我都係要原因係佢自己害我㗎。點害你啊？係逼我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咁嘅基因仲去生乜鬼生啊？我話俾你聽咁簡單嘅道理，聽嚟聽去聽唔明。阿哥哥個仔幾大？生乜鬼啊？咁嘅基因。咩個仔啊？嚇死人啊！嚇8歲啊！佢仲偷偷背住我去。你依家將婚後嗰間屋，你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佢，點解賣唔到？佢賣唔到，佢就攞唔到啲錢。我同你講咧，你去打官司啦，打官司然之後你話俾個法官聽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要贍養到佢終生嘅，個睇下個法官同你中間呢間屋，我教你冇咗啦，一間半蚊雞，你就算你擺得6分半你嗰啲醫藥費邊個出啦？你攞走啊？唔使嘈，哥哥，我教你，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，簽合同30-40年。租埋都冇問題，唔喐佢都冇事。唔係，佢聽得明咩？阿豆，你以為佢聽得明咩？佢聽唔明啊！你一講我就聽得明啦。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有好多嘢喺度咧，我同你講呢度啲人聽得明，佢聽得明咩？哥哥，你明唔明啊？多謝你同意。哥哥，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哥哥，30-40年，聽得明未？即係我唔想，咁你有冇考慮過我感受啊？嚇！你聽得明？你揾個熟人啦。唔好嘈住40年啦。租咗間屋去，個意思係話有租入在身呢間屋唔可以買嘛。哥哥，你聽唔聽？人哋喺度話緊，你教緊你，你聽唔聽得明人哋講嘢？租出去，聽緊。真係想要個人陪下我啫，係咪？個原子結家。我嘅意思係叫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賤平賤賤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又好，50年又好，租咗佢出去。你聽我講，佢就賣唔到你間屋，然之後佢就喐唔到嗰啲錢，明唔明？嗰啲錢係自個仔咁就得啦。然之後咧，到時嗰間屋咧就係你個仔噶啦。明白啦嘛？咁就唔使嘈咯。佢而家背住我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啊！真係㗎。屌你啦！你咪講啦，你收啲啦！你講咁多嘢做咩啊？你做咗咁多嘢，喺度嘰嘰喳喳做咩啊？一個個嚟講，你講乜嘢啊，哥哥？呢個哥哥，你講乜嘢啊？
因為我間屋裝修好靚噶，所以嘅話幾靚都好，租咗佢出去。你話都幾靚多謝阿媽你，所以你做乜嘢啊？所以咧我咪諗住租出去嘅，諗住我哋一家人住嘅。有冇啊你李生屋企裝得咁豪華？誒，點講咧？即係我哋自己都比較滿意咯。你信我，你就租咗佢出去。咁講，而且仲係長租。我而家唔係逼你做咩㗎，我而家真係走投無路㗎。嗱，你走投無路，你自己應該嘅。你俾一語道破講講，一語道破你邊度人嚟㗎？嗱，香港。哦，你話香港？係你因為咧你間屋咧，如果有租貸起身咧，佢係賣唔走你間屋嘅。而家係教你點樣保住間屋啫。哦，係啦，唔係關你間屋幾靚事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間屋幾靚，佢轉個頭佢要焗你賣咗間屋，你就乜都冇啦，你交1000萬裝修都冇用啊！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嗱，我教你個辦法啦，你租俾你家姐，租俾你細妹，租俾你咩都好，有份合同就得噶，然之後自己去住啦。聽唔聽得明啊，直男？明白。依家咁樣講我明白啦，但係咧唔想做到咁樣咯。你話我你想做到點樣啊？你想做到點樣啊？因為如果呢個女人一嫁咗之後，你要一獨自咁樣贍養到你個仔終老嘅喎，你個仔係截咗肢嘅喎，阿叔。你想我淨身出戶啊？咁我到裏邊仲有個 BB 㗎，你話我以後點樣落台啊？租其他你關你咩事啊？你個 BB 你管你個老公㗎？你嫁個男人，你嫁個廢物做乜鬼嘢啊你？人哋攞禮金翻嚟嘅，你唔係嘅，你要帶住幾廿萬去嫁人嘅。仲要帶埋佢而家嗰啲番薯嚟翻嚟數銀紙喎！屌你冇聽都未聽過啊嘛？阿姐姐啊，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肯定係滾友嚟嘅。你同佢講呢樣嘢冇用嘅，佢唔信嘅。佢點會呃我嘅啫？係咪？係咪啊？佢呃我同你講啊，我都成日同你哋講噶啦。如果佢真心愛你嘅，佢會俾禮金你，佢會俾生活費你，而唔係行去咧攞你嘅人血饅頭。呢啲係你個仔最後嘅保障，佢都攞埋你。咁你個仔以後食乜嘢啊，姐姐？你明唔明咩叫做食人血饅頭啊？你依家就係食緊你個仔嘅人血饅頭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個仔點解會出事啊？你自己唔知嘅咩？你話意外啫。咁如果你唔係帶佢出去打麻雀嘅，佢點會出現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？哦，係啦，記得啦，你抵死㗎，我話俾你知，打麻雀嚟嘅咯。佢係意外，如果你唔帶佢出去，會唔會係意外咧？點解唔車親係你隻腳，係人哋係你個仔隻腳咧？你個仔咁細個，你咁大個，你都玩夠啦，你都行夠啦，佢仲未行夠嘅大佬。我想問你一句，如果你分咗佢一半嘅後邊我同你講，佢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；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。佢要賠嘅，佢要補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一對假肢要幾多錢啊？阿姐姐，我唔理咁多。呢個直男佢係兩隻咗你做一隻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作為一個女人，累到個仔咁樣，仲有心情，仲有三笪地。屌你啦！你有冇搞錯？你話俾我知有冇搞錯你仲有心情嘅？吓！人哋啊，仲驚你死翻先翻嚟行翻你爛數間屋。嗱，你咁樣有時啲人要屎咧，佢要去屎，你冇可能唔俾人去屎嘅。地男啦，你話俾你知啊。反正咧，你就保住，反正你就保住但係佢不斷生長噶嘛，佢而家8歲啫嘛。佢而家8歲，咁佢10零歲，多謝你一葉姐，多謝你隻腳係你送俾佢噶，你何佢唔見㗎？你仲有意思？佢依家好多時候佢裝假肢可以。如果係截咗一隻，點解你係都要生二胎咧？咁有一個好好養咗佢咪算咯？點解你一定要堅持咧？如果你個仔唔係殘得好犀利，你點解堅持要二胎咧？咁你點解唔可以尊重我老公咧？我而家仲後生㗎，係咪啊？咁我都係想生到一直陪住佢。咁佢而家都嗰隻腳都殘廢咗啊！我肯定要嘅，真係要多一個㗎。你講嘅，你我要咪要咯，咁反正你都要咗咯。你老公點解特登做絕育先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其實我想問下。如果唔係㗎，佢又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咁佢隻腳都已經殘廢咗。可能你老公係想一心一意，一家人對呢個小朋友。呢個直男嚟喺呢個直播間一句嘢都唔講，真係我真係好服佢，俾人恰到啊上咩咁樣。阿叔，你明我意思未？你明就得啦。我明白。我問下你個仔係截咗一隻腳係咪？截咗一隻即係咪手腳？即係手係冇事嘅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哋我想問你冇錯，佢係截到邊一橛？截到去嗰個膝頭哥定係截到去邊度啊？咁你話佢一直都對我咁冷戰，你話我直男你答我我點過嘅咧？姨冇追啊！你答我啦。下半截啫，就截咗去膝頭嗰度。哦，咁都其實都唔係好傷啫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唔係啊，其實都好可憐噶啦，一陣。好可憐㗎。好可憐噶啦，佢冇咗，佢就會喺膝頭嗰度。你話我冇練得冇隻腳啊，大佬。假肢其實都唔係好陰功。佢咩假肢假㗎？你知嗱，我同你講。你唔了解一個人咧，一個小朋友即係點講咧？佢會有異樣嘅眼光，佢會睇到咧周圍嘅人同埋佢唔一樣，佢要夾硬去接受。佢踩落去佢嗰個假肢咧，佢係會痛嘅，會要承受一段日子。又還之痛咯。再加上我都唔好講唔理佢，
係咪啊？我係佢親阿媽嚟㗎，我點會唔理佢嘅啫？你真地諗咁如果啦，你理佢嘅，你就唔使去揾個第二個男人啦。講真你唔使啦，講話理唔理，你根本都唔需要講個理字，因為呢個理字咧，我真係咁我都係人嚟㗎我覺得好硬耳啦，攞錢翻嚟就得㗎啦。咁我一個正常女人嚟你㗎，乜鬼啊佢一直都同我分房，同我冷戰係咪？仲咁啊哥哥，你話俾我知點解要同佢冷戰啊？點解同佢分房？仲偷偷去做嗰啲絕緣手術添，佢要哥哥你講問我感受啊！我答你啊小婉嗱個問題，我代個男人答。咁你仲問邊有心情啊個仔？講真啦，嗱我答你啦，個仔而家截咗隻腳，仲有心情要搞嗰啲嘢，你係咪人嚟嘅？你我都唔得，我做唔到。等到佢死啦，其實。阿哥哥，你有咩心態嘅咧？你話佢話你唔去搞佢？冇滾，咁因為當嗰場車禍，我都已經都好後悔啦，係咪？係你造成嘅，打埋咗造成個仔你係我㗎。口受啊！如果你我覺得係係意外嚟㗎你啦。話我對你如果你係後悔嘅話，你就會一直陪住呢個仔，而唔嗰個係一語道破唔係金吉嚟㗎，我認得佢把聲㗎，金吉。邊個啊但？你知唔知我一語道破，佢哋話嗰個一語道破係嗰隻金吉嚟，唔係啊，金吉好似隻鴨咁聲嘅，唔係佢咁聲嘅。知道啦，我係人嚟㗎，我都想有樣石㗎，想有個本㗎，係咪啊？仲想有個錢。你今日後悔，有冇人阻咁你係咪嫌棄你個仔啊？我問你一句啊。我點會嫌棄佢㗎？佢係咁你唔嫌棄佢嘅，你點解要你點解要為咗生多一個而同離開呢頭家咧？我開始冇話離開呢頭家，係因為佢一直都同我冷戰，佢一直都唔肯同我生，我先會喺出面問第二個男人㗎。咁呢個係借口啊，定係乜嘢嚟啊？咁你有冇諗過點解個男人點樣一直都唔肯同你生先？係咯，阿哥哥，點解你一直都唔肯同佢爭啊？你話個原因俾佢知，你哋唔好出聲。哥哥，你喺邊度啊？阿直男哥，因為係咁嘅，小婉姐姐，因為每一次我望到個仔嘅假肢嘅時候，我就痛到瞓唔着，就諗起當時車禍嘅情景，我就同佢親近唔落去啦。我偷偷做呢個絕人手術咧，係因為我諗住你一世咧就撫養呢個仔快高長大就算噶啦，就係咁嘅。係啊，我都話呢啲唔係借口嚟嘅，都唔知道我作為一個女人要幾難受啊！係咪啊咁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到佢心態啊？其實聽到，我其實聽到咧，佢呢個執翻木走咪咯，有咁死咁咪咯。我唔會唔生㗎，係咪？咁我都想生到一個陪住呢個仔啊！咁我哋以後點算啊？係咪？佢都話唔需要咯。阿哥哥應該有兄弟姊妹吧？有嘅。租俾自己啲兄弟姊妹，租咗佢出去30-40年。你話你自己而家有幾過分啊？仲都佢講乜佢攞唔到錢走㗎，話俾你知啊！你揾打法律官司啦，我話俾你聽，都攞唔到錢走。呢啲案肯定要打官司嘅。係啊有講係講唔通嘅。咁啊，法官你到時點樣判嘅話就點樣判咯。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仔係殘疾嘅。如果呢間屋咧就邊個即係邊個湊住個仔，邊個養個仔就歸邊個，就係咁樣。一般係咁樣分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就要先會諗住辦法，諗做提前做好晒嗰啲財產嗰啲嘢先。你咪慢慢打咯。我租咗佢出去，你咪打咯。雪人姐姐，我而家真係想同佢離婚啊！我而家真係想攞翻。你唔嚟都唔得啦，你老公都唔會要你啦，大佬啊！佢老公可能會要佢嘅。哥哥，你個心態係點樣啊？哥哥，你話俾我知啊！你個心係點樣啊？哥仔嗱，我教呢個問題，唔係分唔可以咩？等佢生埋嗰個女仔阿生完輝會要佢嘅，因為咧佢仲有一個角色就係嗰個小朋友嘅媽。生完輝咧，呢個男嘅都仲會忍佢嘅。阿直男哥，你講講啊！你嘅心態係點樣？你心聲係點樣？不如你講講啊！你而家我其實咧，我哋咁諗嘅，啊，點諗啊？係咁嘅，因為嘅話，我就諗住佢依家係咪翻轉頭，我都諗住算噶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唉，你阿 K 啦，哥哥。就死啦！你點解仲有得搞你個老母唔係你有得救咩？唔叫佢廿 K，你聽我講，因為咧佢仲有一個角色係佢係小朋友嘅媽媽。呢個角色都好換轉任何一個男人都唔得。其實個哥哥一直都想一家團聚嘅，冇錯佢理想就你認為一佢個咁嘅掹咩就女人，同佢咧，佢調轉頭呢送人走，話俾你聽，想攞錢走。你認為一個女啊佢人即係搞到自己個仔咁樣，然之後佢都仲可以，即係話又因為咁樣，然之後佢出去同第二個人，然之後佢生一個仔嘅話，呢啲咁嘅女人，你攞翻嚟你做乜嘢？你講我知。但係佢諗辦法會捉晒你嗰啲財產就係咁簡單。係咁諗。了解呢個，佢啲死人死埋咗有難到鬼啲人嚟嘅。直男哥，係孫姐姐，你係點樣諗嘅？你係點樣喂，諗嘅？你邊度人嚟㗎？我聽你啲口音，你好似有啲似汕頭嗰邊人嚟㗎，係咪啊？挨住嗰邊有啲微音。我唔想講，你唔好問呢個，我唔想講。啊，咁你哥講，我尊重哥，你。哪怕我劣一世啊，我都唔會討翻呢個女人啦。唔係呢個問題，因為佢仲有個小朋友。你個心態係有點樣嘅？小朋友自己帶。乜你以為你套住佢個心走去照顧個仔啊？呢個咁嘅女人你諗都唔使諗啊，好唔好？你點諗啊？你就淨係在乎你呢個仔，咁邊個在乎我啫？吓，邊個在乎我以後點樣生活啊？你抵死咯，你害個仔佢咯，你打埋咗害個仔，害個仔分自己人咯。我話俾你聽，嗱，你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，你點樣生活係咪？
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係一個成年人，首先你要自己養活自己，跟住你仲要養活你個仔，你點樣生活？你唔係喺你嘅前夫嗰度摳一嚿錢出去，然之後養你現任嘅老公，俾你嘅老公攞嗰嚿錢去賭啊，去溝女啊，俾你依家嗰個大緊肚嗰個種嗰個老豆，你唔係攞啲錢翻去俾佢嫖俾佢賭嘅。你點樣生活啊？你個成年人，你話俾人哋聽你點樣生活啊？你啲手腳係斷嘅咩？你唔覺得你講出嚟嗰啲說話好似弱智咁樣嘅咩？姨咩弱智啫？咁我就算今日咁樣嘅局面都係佢逼我我強㗎。調咗一樣嘢，你唔單止要養活你自己，你仲要養活你個仔同埋養埋你父母。邊個叫你成年？一係冇成年咯，你做弱智咪幾好咯？低低地啊，同嗰啲咩啊？嗰個叫咩？邊牧係啊？邊牧咧最高嘅智商6歲，其實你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差唔多智商差唔多嘅啫。你以為你執包袱走個仔唔使出錢養啊？你諗都唔使諗啊，好唔好？佢諗住晚都有走就得噶啦嘛。一直都話嗰個男朋友呃我，咁佢話佢呃我，佢俾啲希望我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咧，你俾咗咩我啫？除咗俾我嗰啲絕望，你嗰啲希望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啲希望係無底深淵嚟嘅希望。咁個仔出事我想問下你哋今年幾歐啫？係咪啊？你起碼都有30幾歲啦，係嘛？你唔至於蠢到咁樣，有人佢叫你攞幾廿萬去嫁俾佢啊！你依家你仲未明咩？你1分錢禮金攞翻嚟，如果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好多人2分，即係年前有一個係廣西嘅2分，佢個外母啊計埋咧要幾多38萬嘅禮金，仲要俾屋企起屋68萬啊2分啊，我2分啊，個禮金夾埋啊，佢未呃我啊，佢係驚我食虧啊，即係驚我食嗰啲啊，驚你蝕底係咪？蝕底係啊。嗱，我同你講過，你點蝕底咧？呢個仔都係你嘅。直男哥，你以後會唔會結婚先啊？如果你同呢個老婆離咗婚，我覺得唔會噶啦，吓？唔諗住噶啦，諗住撫養一心一意撫養個細路哥就算噶啦。係咯。佢絕育係俾佢結婚先啦，趙遠諗一諗。人家可以結婚嘅大佬啊！我切咗條書，唔係啊！你睇佢咁嘅死人樣，佢唔會結噶啦。小圓，你信我啦。其實咧咁講啊，就算我本來就想俾我自己會理㗎，即係只要你肯接受我肚裏邊嗰個 B，我都話我係重新開始，你一個個嚟講啊。呢個而家佢話喎嗱阿直男嗱，佢依家叫你接受佢肚入邊嘅 B，佢就同你喺埋一齊喎，你仲制唔制啊？佢一直都唔肯啊，都唔同意啊。你點樣諗啊？直男，你要埋佢個肚入邊個 BB，你制唔制啊？冇可能噶，主要佢肯落咗佢，我哋就屌你以為咁簡單啊？趙遠，你當住佢嗰邊嗰個又嚟啦。係啊，你個老公話，你都講嘅嘢啫嘛。生咗出嚟仲多嘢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呢個 B 都3個幾月啦，都成咗型噶啦。你嗌我落咗佢，佢咧而家都係一條你唔係你咁㗎。樣嗱，我俾你個建議啦。嗱，如果你嗰個渣男唔養咧，你就咁樣，你出去租屋，自己去打工養大佢。嗱，哥哥，我講你知啊，哪怕你呢個老婆翻嚟都好，佢係緩兵之計，佢一定係會作你間屋，作你啲錢，你信唔信？冇錯，係啊，我信你哋講。即係我聽到咧，全世界仲有一個問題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有個問題啊，但你知唔知啊？你當咁上下人哋嚟攞個仔走嘅，個仔我嘅喎，你同我講得過啊？你同我響住個仔啫嘛，我冇叫你攞所以你依家你呢個老婆嘅話咧，哪怕佢翻嚟，你都唔好要。冇用啊！你都係避開嘅。唔係啊，冇可能嘅，佢會要嘅，你信我啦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佢翻嚟都好，你嘅錢你自己捉住，你嘅屋你自己捉住。咁你間屋咧，如果你住嘅嗰間空咗出嚟嘅，咁個仔要生活嘅，你為佢儲筆錢啦，出租咗佢，好似佢話齋。番薯梗係長租行啦，帶埋翻嚟佢就係。你話佢嗌我同佢斷，翻頭同你過，你覺得有咩可能啫？咁你話有冇可能啊？咁呢個男人擺明呃你噶啦，咁你連上嚟把撚咩？老實講啦。佢就係呃你嘅呢個男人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呢度直播間呢1萬人，然之後咧，嗱，如果人哋話咧係呃你嘅打個1，唔係呃你嘅打個2。嗱，阿姐姐你睇清楚，你睜大你隻牛眼啊！睇啦，阿姐姐，你睜大隻牛眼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覺得呢個男人唔係呃你嘅，你咁樣啊，你叫呢個男人上埋嚟，等我聽聽佢把聲音，到底係乜嘢何方神聖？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令到你同佢神魂顛倒、珠胎暗結？嗱，你到底佢有幾撚好？睇下啦，全公屏都話你係呃你㗎睇下啦，睜大你嘅你哋就係想挑撥離間啊！唔係挑撥離間啊！而家你係戀愛佬啊，頓閪！1萬人咧都係眼盲㗎啦，就係你係人間清醒啦。哦，咁你 cut 咗佢。佢係鬼迷心竅啊，正地閪嚟㗎，唔係頓閪啊！嚟，你有識素質啊？呢個下面嗰個啊？我都係人類嘅咋，係咪啊？你講咗第一咪，你又講下。一夜你有啲素質嚇。佢唔講粗口嘅呢個，講咁少啊！其實咧，
呢個女士咧，其實佢係從命註定咗佢係冇咁嘅福氣，有咁嘅老公。咁仲有咧，其實佢話佢點樣對個仔好咧？如果佢對個仔好，佢係唔應該走，佢應該好似佢老公咁樣去對個仔就係好。但係佢依家係佢唔止個人要走，唔照顧個仔，佢仲要將個仔嘅資源都要攞走埋。姐姐，我想你自己問下你自己啦，你咁樣係咪對個仔好啊？咁其實係你唔係話你要生嘅？一個，你要生一個，你話啊，多謝你你話同意。要照顧個仔，講真心啊！如果呢個丈夫係接受你帶住個仔翻嚟嘅，我真係擔心你會刻薄自己個仔啊！你唔係一個好人嚟嘅，我肯講定唔會啦，好嗰個仔激氣啊！係我親生嘅仔嚟㗎，我點會對佢唔好嘅啫？你而家對佢好咩？你覺得你自己諗下。肯定對佢好啦。咁你對佢好嘅，你就唔使遺棄佢啦。我都講咗咯，係因為一直我都想生到一個，係我老公一直都唔同意。然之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我問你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個仔而家咁樣，佢一直都走唔出嚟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倒數第一咪？其實咧，我想首先問下呢個姐姐，你成日話你對你個仔好，你成日諗住生個第二個仔嚟去照顧你嘅第一個仔係咪啊？咁你兩個唔同老豆嘅喎，你覺得佢會照顧咩？做咩咧？係咯係咪我自己都有生活環境所逼㗎？你生活環境所逼，你應該點咧？我覺得呢個垃圾都好難同佢傾，就算呢佢超級多謝咁樣所有人，呢個都係借口嚟嘅咋，其實呢個係借口，你不甘寂寞咋。呢個哥哥仔，我咁講啦，哥哥你走法律程序處啦，我都講咗啦，我咁後生。生，我唔可能生多一個㗎。啊，你可以一語道破，阿直男，你生法官你做咩？你禁止謾罵，禁止謾罵水產，第二次啦水產。嚟，阿直男哥喺咪度啊？直男哥，講啊講啊，嗱，我同你分析下件事啊。嗱，成件事咁樣嘅，你老婆就同你一個好開心嘅家庭生活緊。咁佢又去打麻雀，就帶咗你個仔出去，咁啊睇唔住，有一個意外令到你個仔發生件咁嘅事咁不幸。咁好啦，你就好努力去照顧緊你個仔喎，照顧到直頭係諗住我想一心一意去照顧個小朋友，我做埋肌肉手術，啱唔啱啊？就唔使同我老婆再生多個去分心分神。而你老婆聽完你咁樣做咧，佢即刻就揾個第二個男人，仲要搞大埋個肚，跟住翻嚟同你講話要離婚，分你一半身家。然之後仲話攞埋呢嚿錢係同另外個契家佬一齊相親生活，跟住等自己個肚生埋出嚟，就佢有一個幸福美滿家庭，你就湊住個殘疾嘅小朋友。嗱，你自己諗清楚成件事，究竟你覺得你自己係咩位置先？你寫未先？你而家發生人又失手，馬又失蹄嘅，邊度可以話實實你㗎啦？係咪呢？個女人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要自己諗清楚，究竟你原諒完呢個女人，佢再重新翻嚟你個屋企，佢仲會點樣對你個小朋友先？係咪咁一心一意先？哥哥，其實你在乎嘅係個仔嘅感受係咪啊？依家最苦嘅當然係細一位啦，唔使講嘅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留住呢個女人嘅目的就係為咗個小朋友？都唔完全係，因為畢竟係夫妻一場。然後咧，我都唔想個仔依家受多一次傷害，跟住再車厘子散，再受第二次傷害，我係咁樣諗嘅啫。其實你係善良我都我最夫呢個仔嘅。㗎，唔係單止你最夫，我都係我最夫呢個仔㗎。姐姐你唔在乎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啦。而家就問你，你能唔能夠繼續咧？同呢個哥哥走落去嘅啫。繼續咧就繼續，唔繼續嘅咧你就走去同呢個爛泥喺埋一齊。你準備扶唔上壁啦！我同你講，你永遠咧都喺呢啲山卡拉嘅地方咧哭着走唔出嚟噶啦。呢個哥哥你係咪查到佢係已婚嘅？係啊。咁你聽唔聽到人哋查到佢係已婚嘅，佢係有老婆嘅，佢而家揾借口嚟分手咋，揾借口嚟分手咋，快活完揾借口分手咋，傻女！佢就係想拆散我哋㗎。我唔係想拆散，我而家問你啦，咁你有咗 BB， 佢有冇俾個生活費你啊？咁肯定有啦。俾幾多你啊？2000蚊咯。2000蚊夠你使到啲乜嘢啊？佢個月俾定係咁多個月俾個2000蚊你啊？咁佢就話以後仲會俾㗎，幾時咁多唔好提㗎啦，係咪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佢係咪日俾個月俾啊？有時候俾。咁咪死啦！咁你到時候你行到過去帶住個肚，咁佢有時候俾你，咁你到時候冇嘢做，你點算啊？我問你啦。咁肚裏邊嗰個係個仔㗎，咁佢應該唔會唔理㗎。我同你講，佢呃你嘅。哥哥咁啦，我頭先講嗰啲嘢，你中意聽你就聽，唔聽啊算數啦，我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咁要點啊？咁反正我已經個肚都已經大咗啦。你話點算咋？都唔可能打到嗰個 B 係咪？而家都成咗形啦。依家係咁嘅，只要你肯落咗個 BB 咧，同個男嘅挑得一乾二淨咧，都可以嘗試下。跟個細路哥陪住個細路哥一齊快高長大。但你要走咧，我都唔難你。但間屋咧，我冇可能會賣嘅，嗰個係仔嘅命啊！我會俾3萬蚊補償費俾你，多我就攞唔到出嚟。因為剩下啲錢，我要為個仔睇病，
養大佢，生活費處處都要錢嘅。你哋覺得係咪真係佢真係呃我㗎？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我都話俾你知啦。咁平時你老公俾幾錢你啊？你自己話啦，哥哥你平時有冇俾生活費你個老婆啊？冇俾生活費嘅佢。平時啲家用咧都係喺佢手上㗎，揸住㗎。我平時咧就係自己留翻少少錢，買下水啊，買包煙嘅啫，其他都冇㗎啦。我真係唔明白你咯。一個男人可以放晒啲錢喺你身上嘅，仲有一個男人佢可以偶爾俾2000蚊你嘅。你話俾我知，你揀邊個啊？你哋話俾我知，好冇？阿哥哥佢睇得一次，佢就會。但係佢可以俾到嗰啲情緒價值我啊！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，情緒價值就幾錢啊？因為姐姐你幾多歲啊？係咪問我啊？係啊係啊，我32歲。32歲咁大個人，活得都唔通透嘅，男人點樣係愛你？睇得出㗎。男人愛你，佢會俾呢啲你㗎。因為即係同你下下講錢嘅，真係我忍住唔爆粗啊！真係。唔好爆啊！好男人啊，真係。係你未見過好男人就同你講，我都講過啦，我話我都係人嚟㗎，我都想有人錫㗎。咁你哋唔想有人錫嘅咩？係咪？咁你話而家點算好啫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咁嘅男人冇可能會錫你嘅。最錫你嗰個啊，就係而家上邊唔知1米定2米嗰個。係你做錯呢咁嘅事，你老公啊仲可以接受到你啊？係你老公幾愛你，同你講，係你搞到你個仔啊而家咁樣啊，你老公仲唔怪你？係你老公幾撚大量？咁我同你哋嗰個邊唔打得唔得啊？我真係唔想啊！佢而家真係一條命嚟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係一個好人嘅話咧，你就一心一意同你老公一齊夾手夾腳照顧你個仔，養大成人。同你講，而家科學咁先進嘅情況下咧，個隻腳啊，即係隻腳啊，即係以後可能會有啲咩更加先進嘅假肢接落去啊，同正常人冇咩區別嘅就係你俾心機培養佢啦，佢而家係冇佢，你唔好咁樣嫌棄佢啊，其實都好陰功噶啦，佢要承受好多痛苦噶，佢折咗佢都會痛嗰啲骨，我同你講。同埋咧，佢即係其他小朋友，即係佢作為一個小朋友，佢心理承受嘅壓力好大嘅，即係有異樣嘅眼光啦，各方面嘅嘢。咁你自己睇睇，你自己睇睇，我問你啦，你自己睇睇，人人都可以跑步，佢唔可以。佢唔夠膽着短褲，好撚自私啊你！唔夠膽嘅，遲啲大啲。我同你講，佢而家咁樣咋。我講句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姐姐哥哥啊，你留意住個小朋友咧。但係我肚裏邊都係一條生命嚟㗎，喺度邊。你唔好講你個肚個生命先，我同哥哥講句先。哥哥喺咪度？你留意住個小朋友一樣嘢，佢而家冇咗隻腳咧，佢會成日都會覺得嗰個位話會痛啊，或者感覺以前咧有隻腳喺度，或者佢架車再撞多次，佢嗰個感覺會痛嘅。你唔使擔心啊，佢嗰啲係類似一啲創傷後遺症嗰啲嘢嚟㗎。你要留意佢呢樣嘢。因為佢未必面對到自己冇一隻腳㗎，佢太細個啦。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佢成日佢會覺得佢以為自己隻腳仲喺度，但係覺得隻腳痛啊，或者覺得嗰度痕啊，但係其實佢拗落去係一個空氣咁樣，你唔好介意佢，唔好笑佢喎，記得。因為有時佢未慣㗎。係啊，依家因為依家都仲睇緊心理醫生㗎。係啊，你要好留意佢呢個心理㗎。同埋第時咧，佢如果裝咗義肢之後咧，佢有陣時又會覺得隻腳可能會痕啊，或者話隻腳好似有啲嘢拍佢啊，你都唔好話俾佢太過緊張咯，因為其實佢係完全唔慣自己冇一隻腳㗎會，所以呢樣嘢你要留意多啲呢個位置咯。我知道啦，係啦。我真係唔知點解你啲咁嘅女人可以有個咁好嘅老公，同你講啊！用個腦諗下啦，如果你個肚入面個出咗世，更加冇愛，同你講。係啊，好難受，而家梗係咁樣。唉，咁你個 BB 出咗世之後咧，你以後條路更加難行，係咁啦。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？咁小燕姐，你話我而家點算好啫？翻去回歸家庭好唔好啊？但係你要嗌我落咗呢個邊，我真係忍唔得啊，忍受唔到啊！咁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嘅仔啊？你忍受唔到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你個仔係因為你而導致咁樣嘅，你唔應該用餘生去對佢好咩？我真係唔想咁樣啊！唔想你都要做噶。咁你話你愛你個仔，其實你個仔唔需要人哋去照顧你，係需要你哋俾佢足夠嘅父愛同埋母愛。然之後佢以後會有出息，佢以後一樣可以撐喺呢片天嘅。佢而家佢幸運嘅係唔係碾壓佢下半嘅身軀。佢而家其他啲都係正常嘅，你應該要幸運啊！你應該要感恩啊！你花多啲時間去培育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知道啦。但係我真係你忍唔住都好，我希望你做一個人，做一個媽媽，真係呃你嘅。你再睇多次個屏幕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咧呢個男人喺出邊嗰個男人係咪呃佢？係嘅，打個1。有咩理由佢唔帶你翻屋企啊？
有乜嘢理由？佢叫你問你老公攞咗你個仔啲人血饅頭俾咗你啊？你個仔而家咁凄涼，你睇清楚。係啊，我知道。嗱，姐姐我又咁講啊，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啊，如果係好人啊，見到個咁樣嘅小朋友啊，點會第一時間諗會一個婦女，驚你蝕底嘅大佬？佢有冇關心過呢個小朋友半句啊？喂，畢竟都你個仔嚟嘅喎，佢有冇關心過先？我知道錯啦，小娟姐姐。咁我老公仲喺度啊，你原諒我得唔得啊？直男哥。係啊，咁樣我先翻屋企咯。老公，你係咪真係可以原諒我啊？哥哥，你講。我知道錯啦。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大家聽個商量點處理咯。如果唔好喊啊，封我號噶，哥哥你都唔好因我封我號噶噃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姐。係啊。嗱，如果你願意嘅，你亦都接納佢嘅，我希望你哋一家人都可以幸福嘅。好唔好？好。我送首歌俾你哋聽聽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多謝你，小娟姐姐。唔使多謝我，多謝直播間嗰啲人啦。其實你睇下啲公平。多謝大家。係。不如送首歌俾你啦，你哋想聽咩歌啊？其實阿哥哥你想聽咩歌？你 cut 我落去啦，新年好啦。新年好，你咪金吉嚟嘅其實。我唔係啊，我唔係金吉，我知金吉係邊個。哦，你哋把聲啲人以為你係嗰隻金吉嚟。係啊，我同金吉哥係有啲似噶。咩啊？有一次連咪係我同金吉都喺度噶。我真係唔知啊，真係唔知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好啊，你哋想聽咩歌啊？你先到小燕姐姐，唔該晒你啊！你快啲翻屋企同你老公商量下點樣去講。我哋翻屋企。好。好，拜拜。多謝你，小姐姐。唔使。